BB，我揸車啦，你驚唔驚呢？揸俾你睇下，說服下你先，冇問題嘅。啊？掂㗎，冇問題㗎。俾你睇下架車做咩先，熄咗架車先啊！粉紅色㗎。哇！太黑啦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咪好靚呢？啊！下次日頭影俾你睇啊！係咪好襯我呢？頭先行出街都啲人都喺度望完又望。